呢班小學生去邊度啊？陳聯喜嘅小學生。Hello，我哋去又出發啦！平和公園。邊度係平和公園啊19號站。19號站。咁我咧好感謝神啦，帶領我嚟參加呢個長期嘅訪說，令我真係多咗好多深刻嘅體驗啊！咁大家都知啦，長期呢度都好多事蹟啦。咁首先有26聖人嘅殉道啦，邊有俾我睇見即係佢哋可以即係回應神嘅愛咧，係去到咁盡啊！但佢哋係充滿喜樂嘅喎，即係好似冇咩大不了啊！呢個係理所當然嘅咁樣。咁跟住咧，我哋又睇見即係喺呢度有呢個原爆，即係原子彈爆發嘅紀念館啦。睇見喺一個好黑暗嘅時代咧，反而咧人同人之間好似綻放出好大嘅光輝，即係為咗鼓勵喺苦難裏邊嘅同胞咧。雖然自己係有病，身受好多傷，都仍然去好拉起呢個聖誕嘅鐘聲，去鼓勵即係大家嗰個心靈。咁我哋今次有個主題係尋找就尋見。咁我尋見就係話咧，其實咧喺呢一切裏邊咧，令到人咧反而就話睇得自己好細。對神啦，或者對其他人嘅愛咧，反而係變得更大。令到自己學習咧，我以前可能一向咧好自然就會睇得自己係大咗，咁俾我好大嘅反省咯嚇。咁同埋Danny 佢哋又安排得好好啦，有幾次俾我哋組員之間嘅分享喎，咁多咗俾自己嘅提醒啦，同埋一鼓勵，咁令到我都睇到我自己有好多不足嘅地方。記得第一日去到26聖人紀念館嘅時候，其實未開始個旅程就俾佢出邊有一棵鳳尾蘭花去吸引咗，即係忍唔住嗰時就 check 咗鳳尾蘭花個花語，
佢係講緊高貴、忠誠、盛開嘅希望，永不放棄。所以好感恩今次神喺個整個旅程開始之前就俾我一個好大嘅提醒。呢次旅程雖然睇到長期嘅歷史，有好多黑暗嘅一面，即係我覺得普通人都會覺得沉重悲傷嘅。作為基督徒更加好容易沉醉喺呢個漩渦當中。但係我覺得感謝神嘅，去讓我哋都睇到呢個世界光明嘅另一面。今次我覺得神好大嘅提醒，佢係一個掌管萬物嘅神。佢對我嚟講，今次嘅旅程入邊，真係俾我睇到即係自己嘅人生其實可以係好短暫喺歷史當中，但係我亦都分辨唔到其實我哋而家生活喺一個黑暗定係光明嘅世代。但係我覺得今次神去對我一個最大嘅提醒就係，無論喺一個任何嘅世代入邊，我哋都可以選擇行向光明定係黑暗。所以我覺得今次神都提醒咗我好多，就係要聚焦喺佢嗰度，亦都叫到我。亦都寄予我自己可以係盡心盡性盡意咁樣去獻上為主去侍奉。你開唔開心啊？開心，有得食有得玩。咁都講埋啊！最重要有好多嘢睇，可以睇到好多嘢，亦都讓自己好多嘅思考。係啦，加油加油！對我嚟講，最中意係思考人生嗰個空間啊！咁你住喺嗰度咧？好啊！拜拜，下次見。拜拜。買車飛啊！即係飛去邊啊？飛咧，飛咧。啊！呢個係永豪公園花班酒店嘅。彪叔叔識得自己買飛啊！喺日本啊！210蚊啊！第一個行過去自己買飛啊！犀利啊！犀利！多謝教導，唉！早晨大家，今次嚟到日本呢個訪宣咧，就俾我睇到好多一啲自己諗唔到嘅嘢啊！當我哋去到睇嗰26個為主犧牲嘅宣教徒嘅時候咧，心中都個心裏面都諗緊，昔日呢啲人當中唔淨止有大人，仲有啲12、13歲嘅小朋友，佢哋肯為主個犧牲殉道，令到我心裏邊都係有個心急嘅感覺。咁究竟我哋而家我自己愛主嘅程度去到邊度咧？呢個值得我哋反思。而且喺呢個行程裏邊咧，亦都俾我學到咧，大家要去互相包容、照顧，同埋更加去點樣去學嗰個愛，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功課。咁究竟我哋對我哋班團友有幾多愛咧？大家都可以睇到㗎啦。特別係兩位領隊咧，更加愛我哋。所以喺呢次嘅行程裏邊咧，令到我喺呢個學習方面咧，係過去幾十年嘅教裏面咧，未有試過咁嘅訪宣或者短宣嘅學習嘅，體驗到昔日嗰個為主犧牲嘅人咧，佢哋終身係為主，由生離開自己祖國，去到死都喺日本呢度，都係為去要將福音傳俾日本呢個地方，將愛傳揚落去。呢個係值得我哋可以學習。希望我哋教會日後能夠大家多啲去學習呢啲傳開將愛傳開嘅嗰個情況，亦都可以多啲行出去，大家踏出一步，去再去多啲地方訪宣，可以將福音帶俾一啲未聽到福音嘅地方。呢個可以值得我去思考嘅問題。所以呢次雖然話係老年紀大，但係都俾我睇咗好多嘢，好多謝。咁彪叔你開唔開心啊？開心，辛唔辛苦啊？唔辛苦，初時驚死會辛苦，但係唔辛苦。你行咗好多喎，係嘛？係啊，感恩隻腳唔會痛，因為尿酸都驚佢發作嘅，但係都冇。記性都好咗喎。係，多謝你，令到我要學習記性多啲。係啦，好啦，俾個讚你先。讚，多謝多謝。感謝天父啊，即係帶我嚟呢一個訪宣嘅旅程。哇！係估唔到係學習咗好多嘢，每日都係喺度即係同神溝通啦，每日都喺度即係有學習啦。咁我隻腳又唔係幾掂當，又感受到咧，即係弟兄姊妹對我嘅愛，只不過係我衰，我唔好，我即係個人嘅性格衰。
好似唔太接受弟兄姊妹呢啲嘅關心，覺得好似自己係得嘅，但係原來咧係唔可以嘅，咁樣係會傷咗弟兄姊妹嘅心。咁我覺得呢個係我好需要學習嘅地方咯。即係好感恩嘅咧，就係天父俾我即係叫做帶住隻機械腳，我都仲可以行到所有要去嘅地方，係行唔到街啫。呢啲冇所謂。我覺得我學到好多嘢，學到團隊精神啦，學到點樣去服從啦，同埋即係學到好多要大愛世人嘅信息啦。呢個真係好值得我哋翻去咧，好值得我翻去要去學習咯。係咯，感謝天父啊，俾我哋咁多日都係有一個美好嘅天氣。即係我哋有咩缺乏嘅，佢都俾到我哋。即係呢個旅程好正，好值得嚟。呢個係信徒發現嘅紀念碑。啊，佢嗰啲農民講咗句咩重要嘅説話？你哋心係咪係一樣？心同我個心，心同我心係咪？冇錯啦。我尋找到咩係真係愛咯？就睇到即係耶穌基督嘅愛啦。咁透過之前雲彩咁多個無論殉教啊或者宣教士，佢哋嚟到嘅足跡，即係多羅神父啦，仲有遠藤周作先生啦，即係日本人，同埋26個殉道者，佢哋嗰啲見證咧，就係佢哋對上帝嗰個堅持同埋信心同埋呢個愛啊。咁我睇到譬如多羅神父啊，或者係嗰個叫做咩藤？遠藤周作唔係呢三個字個阿井係啦。係啦，佢咧就佢係即係佢嗰個生命咧係祝福到好多人咯。阿多羅神父佢係全人咁樣奉獻俾一個外國嘅地方，咁係畢生就係留喺呢一度，即係呢啲都係令我好感動嘅。咁睇到自己係冇呢個愛真係好唔夠啊！咁所以咧，我覺得今次尋覓到好多愛嘅反省咯，咁同埋咧就仲有係嚟到呢度咧，我都揾到好多好即係好靜嘅地方，教堂啊、音樂啊、大自然咧，都令到我咧諗到呢個繁忙同埋和平，因為喺而家嗰個世界好混亂到咧有陣時自己都未必可以平靜到下嚟嘅時候，咁我覺得和平同埋愛係最緊要咯。咁所以仲有咧就係戰爭啦，因為呢度係原子彈長期咯，原子彈爆落嚟，原爆嘅其中一個地方，即係原子彈唔會爆走人與人之間同埋上帝嘅愛。仲有殉道者咧，佢哋雖然俾人哋殺，但係咧殺戮咧係唔會殺走人對上帝嘅愛，同埋佢哋對佢哋宗教佢哋嗰個上主嗰個熱誠同埋堅持咯。所以我覺得呢個長期尋覓之旅，即係令到我好有即係好多感動。我係感謝主。2/8，哇！你犀利喎！係啊，好開心啊！如果第日有人有機會嚟咧，一定要參加。好，文太，你對於呢個旅程有咩嘅心得啊？初初就好期待啦，跟住咧就好意外啦、驚喜啦、開心啦。咁你有咩嘅揾到啊？揾到神嘅足跡咧，就係見到主嘅話語啦，係彼此相愛同埋要原諒、要包容嘅。你學習到啲咩咧？亦都學習到大家要係啦，都係學主嘅樣式啦，跟即係咯，彼此相愛因此眾人就認出我哋係你嘅門徒咯。
你開唔開心啊？非常開心，開心。感謝主。聽你講好期待嚟嘅喎。係啊，一路喺度數算住每一日幾時出發咁咯。辛唔辛苦啊？一啲都唔辛苦。一啲唔辛苦啊？食得都 OK 嘛？食得非常之豐盛。又瞓得啦，係咪啊？又瞓得，係。咁啊，非常滿足係咪啊 ？Very good。請問你今朝食咗咩啊？呢位隊員。哦，咁啊，咁我食咗4嚿燒腩肉，啊，好正。就呢個燒腩。由開始睇咗 Daniel 本《沉默的感動》咧，就有個感覺，好想去呢啲佢本書寫裏邊嗰啲場景啊，就好想去感受。又開始知道佢要帶日本訪宣團，又開始好期待。咁啊，即係哇，點知有機會可以參加，咁啊好期待啦。咁嚟到日本之後，就喺呢個過程當中，喺呢個訪宣尋覓就尋見呢個旅程嗰學習過程裏邊咧，其實學到好多得着嘅。尤其是喺26聖人嗰個神嗰啲像嗰度咧，你會睇到嗰啲神像嗰啲像咧係佢哋雖然每個係面容係唔一樣，但係佢哋嗰個表情咧係一樣嘅，個口係張開，好似喺讚美神喺度。佢哋唔係恐懼嘅，因為佢哋覺得尤其是嗰個12歲嗰個，你會係有乜嘢係驅動佢哋12歲就會可以為主去殉道，嗰刻嘅感覺係好感動，同埋喺蔣上龍嗰個永長龍佢身上可以學到，佢話個弦爆咗，佢要興起啲年輕人去鬧返個鐘，敲嗰啲鐘聲，即係喺佢身上去睇到嗰個對神嗰種勇氣同埋盼望，即係對呢個社區長期呢個社區嗰個勇氣同盼望，同埋咧睇到佢對神嗰個執着嗰份愛。係啦，喺文學館裏邊咧，見到遠藤修作啦，佢利用文字去將福音去傳啦。咁嗰刻我喺度深思，我哋即係咪我哋喺一個好舒適嘅環境嘅裏邊，我哋即係可能即係忘記咗自己，忘記咗對神嗰種好單純嘅愛咯，係咯。係一個好好嘅學習旅程。咁你開唔開心啊？開心。咁你辛唔辛苦啊？唔覺好辛苦。哦，都 OK 嘛？係啊，都 OK 啊。有冇掛住某人啊？某人就唔會掛住嘅，冇乜點掛住隻龜。好啊，俾個即係手指公你向讚。感謝主。大家會發現我把聲咧有少少走音啊，因為咧我有少少感冒啦。咁不過都試下去用呢把聲咧，同大家去分享下。好簡單嘅啫。呢次嘅訪宣咧，咁我俾個形容呢一對嘅弟兄姊妹咧，就係好似初戀咁樣啦。初戀咧就係第一次啦。咁啊，隊員裡面咧都有大部分都係第一次參加訪宣啊，或者咧短宣啊。咁啊，或者佢哋去過日本，或者未去過日本，但係去過日本咧，多數都係去玩啊，或者去浸溫泉啊咁。咁所以對佢哋嚟講咧，係一個初戀啦。初戀就充滿激情啦、期待啦，好多唔知會發生咩事啦，又唔知點反應啦。咁其實喺今次裏面咧係充滿咗點點滴滴嘅。咁因為第一次或者咧好多弟兄姊妹都係初次去訪宣咧，咁都有啲雞手鴨腳。咁雞手鴨腳嘅意思即係有時又唔記得咗啦，講咗3次都唔記得幾點集合啦。咁又或者問完又問啦，又或者去東又去咗西啦。咁變咗咧，呢啲咧其實都係可以預見嘅嘢咯。咁啊都在我嚟講咧都係理解同埋咧好都幾可愛嘅，即係初戀就係咁樣啦。
咁即係我都問弟兄姊妹辛唔辛苦啊？佢哋話好似操兵，好似操兵咁樣啊。咁操兵就係因為有晨運啦，又出去啊，又夜晚咧又有分享啊。咁我哋有啲工作分配，佢哋有工啦，即係工即係佢哋每人會揸個錢包啊，負責俾錢啊，又有組長啊，點人數啊，咁又要準時啊，咁呢啲都係比較。即係唔係好自由，好似喺教會裏面自由咁樣，中意嚟就中意走，而係有一種咧操練式喺裏面，就所謂即係佢哋所謂嘅軍訓咯。但係我哋嚟講係其實好自然嘅事嚟嘅。咁不過晚上咧一齊嘅分享咧都幾有意思嘅。咁弟兄姊妹即係好真情嘅分享啦。又見到對佢哋都會分享見到嘅事蹟咯，即係話啲歷史啊、長期嘅。一啲嘅情況啊，或者宗教上面嘅嘢，不過都會咧預見咧，因為咧都係一個共同體嘅生活。咁共同體嘅生活就係會預見到自己咯，預見到自己就即係代表有優點啦，亦都有缺點，咁都會出現嘅。咁其實每個弟兄姊妹都見到，或者都會發現咯。咁呢啲喺教會都係比較難見到。你諗下24小時成日對住咁樣咧，咁其實有啲甚至係同房啊。有避寒中心啊，又有即係臭腳味啊咁樣，即係呢啲係喺教會係框裏面係見唔到，一定係共同體生活咧裏面先會見到嘅。甚至我哋都預計會唔會有嗌交咧、面黑咧，咁可能都係會有嘅喎。咁可能我唔知啦，或者我面黑咗佢哋都唔知啦咁樣。咁都要多謝太太嘅喺行政上面嘅幫忙啦。因為其實坦白講咧，搞一次嘅訪宣都唔係容易㗎，又訂機票、訂巴士，又有時又出錯。試過一次咧，訂咗間酒店啦，最後尾嗰間酒店咧，竟然話個 booking 冇咗喎，咁搞一大輪。好彩間教會咧，感謝主咧，都係咧有啱啱有六間房喎，咁就成間酒店滿咗啦。咁呢啲要即刻處理咯。咁所以行政咧係重要嘅，唔好再講話行政唔重要呢啲説話啦。咁尋覓之旅咧，到而家咧其實都係一個成熟嘅期啦。咁我哋有自己嘅書啦，又有小基地，而家我哋小基地裏面錄影啦。咁今次都好特別啦，所有嘅弟兄姊妹咧可以咧最後尾咧嚟到小基地裏面咧，好似有一個簡單嘅頒獎，即係唔係頒獎，即係一個結業禮嚇。結業禮都係大家都好溫馨嘅。咁呢個都係好深印象咯。咁所以咧，其實總結嚟講咧，今次嘅訪宣咧都係對弟兄姊妹嚟講都係認識咗自己更多，除咗認識長期嘅呢啲嘅歷史啊，或者咧信仰上面嘅深度之外咧，其實對佢哋嚟講咧，都係認識咗自己多啲，或者認識弟兄姊妹之間，或甚至認識我哋呢兩個人都係咧比較咧係深刻好多咯。咁所以鼓勵大家啦，將來如果有唔同嘅訪宣啊、短宣啊嘅都可以去參加咯。咁唔好淨係喺個框框嗰度咧轉嚟轉去，我哋要咧走出一個框框，咁咧可以咧見到咧神嘅足跡，又見到自己多啲嘅。攬下你，多謝晒你。仲有我要攬多你一攬，呢攬係當攬 Daniel 嘅。好感恩。多謝你哋兩個。哇！好快咧，整個訪宣嘅旅程咧就已經完結咗，係啦，唔覺喎，已經好快就過去咗。但係其實心裏邊遺留落嚟嘅咧，仍然有好多。其實每一次咧去呢一個嘅發現咧嘅旅程咧，都係好開心嘅。見到弟兄姊妹一齊嘅發現。今次我應該係第7、8次嚟呢啲唔同嘅景點。我自己都有再一次嘅發現喎。其中咧有2個咧係好深刻嘅，一個咧就係再喺永井龍博士呢個嘅博物館裏邊咧去睇嘅時候，其實每一次睇我都覺得好感動。呢一個咧係現代嘅基督徒，佢信主裏邊咧喺一個好挑戰嘅環境裏邊，好黑暗嘅環境裏邊，佢彷彿裏邊有一個咧無窮嘅盼望。望住天空，望住天父嘅時候咧，佢裏邊嘅盼望你要湧入出嚟咧，分出去，可以咧喺長期咧面對原爆一個咁困苦嘅環境嘅時候，可以帶嚟盼望。呢個亦都係咧繼續每一次睇嘅時候咧，都俾自己有提醒自己咧都要成為咧一個接棒嘅人。點樣樣咧喺我哋呢一個嘅年代裏邊，有從主滿日嘅一個盼望可以分出去。
呢份愛可以分出去，一齊嘅分出去，接棒又接棒嚇，呢一個嘅感動咧，每一次諗起咧，都仍然咧好多咧喺裏邊滿日可以咧再思想嘅地方。另外咧，整個團隊我哋10幾人啊，喺呢個零禮拜裏邊，我哋都係一個互相發現嘅過程。呢個發現嘅過程，見到弟兄姊妹慢慢嘅每一日比每一日咧更深入進到入去裏邊咧，去經驗去體會。其中咧好受感動嘅一日咧，就我哋最尾嗰日喺長期。本身諗住咧去一個安排咗食早餐嘅地方，點知佢滿座，去唔到。咁於是，我哋就去便利店一齊買嘢，翻去房裏邊一齊食，一齊嘅分享。嗰日嘅早上嗰啲嘅分享，好深深感受咧神嘅愛、神嘅感動，好似一管暖流咧流動喺當中。我哋當中嘅眼淚，我哋當中嘅擁抱，我深信咧喺當中，天父會繼續同我哋整個團隊嘅説話。而唔係停喺咧呢個發現嘅旅程，翻到香港就冇咗。願意咧呢啲嘅發現繼續嘅咧喺我哋整個團隊、整個教會裏邊嘅流動。我哋期望看見咧主更多佢嘅發現、佢嘅感動喺我哋教會裏邊。咩人嚟㗎？我哋係信耶穌嘅人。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尋索我哋嘅尋覓嘅。我哋係耶穌精兵，耶穌捉魔力。好，咁咧有呢個係雲馨啦、文太啦，呢個乜水嚟㗎？呢個陳太啦，呢個外援嚟嘅喎，你嚟自咩國家？天國。講唔到嘢喎。呢位係阿晏啦，呢個咧？Lisa 啦，咦佢特別有高達腳啊，今日唔係高達腳喎。好高達嘅。咁啊呢個係阿彪叔啦，呢個孖寶，呢兩個孖寶啦，孖寶兄弟嚇。呢個咧，呢個有鬚根喎。係啊。呢個啊。嚟分。兩個分喺度喎，兩個分喺度，係。感謝主。咁呢個最後就係 Brenda 啦嚇，咁仲有我嘅，我要呢個。有啲艱難啊。好，入到鏡啦。鏡好，入到鏡。耶！尋找就咩啊？尋見。